Oxford 第5課嘅重點，即係 Aristotle 第6課啦。第一樣嘢 focus 嘅就係7大營養素。咁當然要 focus 咗我哋最重要嘅2樣嘢先啦，包括係我哋嘅 energy 同埋 building blocks。咁不如我哋講下呢3種先。Carbohydrate 得一個 function 嘅啫，就係 energy source，main source of energy。咁如果你講咧，我哋最出名嘅 carbohydrate 當然係我哋嘅 starch 啦，因為我哋食嘢咧就係要食豐富 starch 嘅食物啦，包括 rice、bread、potato。好，咁講完 carbohydrate 之後，我哋要講 lipid。lipid 咧都係咧俾到 energy 嘅。但係 lipid 同 carbohydrate 有咩分別咧？個分別就係 lipid 勁好多。嗱，每1 gram 嘅 lipids 對比每1 gram 嘅 carbohydrate，lipids 係俾到2倍嘅能量嘅。所以係咪好抵啊？食同樣嘅 gram 數 ，lipid 俾嘅能量係 double 喎。所以咧，佢就係一個好好嘅方式俾你補充能量。所以你見唔見啊？就算係我哋講熊咧，熊食三文魚咧，你會發覺咧好得意嘅。佢食三文魚嗰陣時咧，佢係會咧將啲三文魚咧就咧首先咧會即係 exactly 粒皮乜骨咁樣去拆解咗先啦，跟住淨係食脂肪啫。有啲人問啊，點解淨係食脂肪嘅，唔食埋佢啲肉嘅？因為一隻熊佢嘅胃嘅空間有限，呢度有成幾百條三文魚，佢冇可能可以全部都塞晒肚啊嘛。最大化自己利益咪就係淨係塞脂肪咯。咁所以你會發覺啦，點解佢專係食呢啲肥膏嘅，就係因為攞最多嘅能量。好啦，咁既然佢個能量密度咁高，仲有咩好處咧？就係作為 energy reserve 啦，儲能量嘅。咁梗係啦，唔通你想你個體型咁大，咁梗係你想將啲能量儲到好實，密度好高，咁嘅話，同樣嘅空間可以收納到更加多嘅能量，係咪幾好先？所以 energy reserve 啦。好啦，第二樣嘢就係 heat insulator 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北極入邊咧特別睇到呢一樣嘢，或者你自己都可能睇到嘅，就係我哋去到北極見到咧，哇，好得意嘅，有啲肥嘟嘟嘅海豹，入邊全部都係一種叫 blabber。咁 blabber 咧係一種一個名，就專指咧好厚實嘅脂肪，係啦。So 你可以見到入邊有好大量嘅脂肪包圍咗佢成個身體，就係因為脂肪非常之差嘅傳熱，變咗佢就可以隔熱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好好嘅 heat insulator 嘅喎 ，reduce heat loss。跟住第3 shock absorber。嗱，你想象下啦，你想象下大熊同埋胖虎如果打交啦，咁你都知胖虎即係個肚入邊有好多脂肪㗎啦。咁所以你想象下大熊，你1拳2拳咁樣就捶落去胖虎個肚入邊，胖虎有冇事咧？我又唔覺得胖虎真係有事喎。你話點解咧？就因為入邊咧有好多咧軟腍腍嘅脂肪保護住胖虎嘛，係咪先？咁當然啦，大熊就咁瘦啦，咁所以咧冇乜脂肪保護啦，所以胖虎一拳咧追埋去咧，大熊個肋骨咧，咁大熊啲肋骨應該斷晒㗎啦。OK， 咁所以大家就明啦。OK， 好有用嘅脂肪作為一個 shock absorber，shock 即係衝擊力吸收者，咁樣去保護一啲重要嘅 organ， 所以全部都包晒脂肪嘅。好啦，第4咧，當然大家都知啦，就係 cell membrane 啦嘅 component 啦，即係 cell membrane 我哋所講嘅 phospholipid 嘅組成部分。好啦，第5咧就係 lipids 咧，我嚟整一啲咧 hormones 嘅，例如係我哋嘅好出名嘅雄激素啦，同埋雌激素。咁如果講 lipids 咧，大家都知一定係 fatty meats 㗎啦。好啦，但係如果問你 plants 咁點算？其實好簡單 ，plants 都有好多脂肪嘅，嗰啲脂肪仲要係健康嘅脂肪啦，例如係 nuts 啦、walnuts 啦、peanuts 啦、seeds 啦、olive 啦，係啦，walnuts 都係一個幾出名嘅例子嚟嘅。OK， 所以記住啦 ，proteins。咁 proteins 咧第一樣嘢，我哋 proteins 好明顯 growth and repair 啦，之前都講咗，我哋 for 一個 building block material 㗎嘛，好多嘢都係要 proteins 嘅，包括你嘅肌肉。第二樣嘢就係佢我哋作為 enzyme， 所有嘅 enzyme 啊，喺我哋 DSE 認知所有 enzyme 都係 protein。第3 cell membrane 有啲 component 有多 membrane protein 嘅，係咪先？membrane protein
OK，so these kind of membrane proteins 啊係由咪就係 protein 咯。第四就係 antibody 啦。嗱，好多人咧唔知咩叫 antibody 嘅。咁 antibody 如果你睇過 Chikawa 嘅話咧，一句就講晒㗎啦。嗱，你見到 Chikawa 下 Chiwa 咧就有個呢個叫做土佛棒啦。咁你記得啦，土佛棒啊嘛。咁呢個土佛棒咧，其實個形狀咧同呢個 antibody 非常之類似。不過咧土佛棒咧就冇 antibody 咁勁嘅。咁你記得呢個土佛棒呢個位咧係可以叉住個敵人㗎嘛？下 Chiwa 咧可以叉住嗰啲怪物㗎嘛？但係咧下 Chiwa 呢個土佛棒淨係叉到一個。antibody 咧好勁嘅，可以叉到兩個，所以呢邊咧可以班住個細菌啦，呢邊咧又可以班住個細菌喎。OK， 咁所以 antibody 超級勁嘅，所以變咗啲細菌咧，佢就係可能打到一個怪 ，antibody 可以一班兩個 pathogen 病原體啊，所以 antibody 非常之重要，一出中 antibody， 你嘅身體基本上就等於打勝仗㗎啦。OK， 咁詳細我哋會喺 immune system 免疫系統講嘅。好，最尾啦 ，hormone 你當有一啲 hormone 係 protein， 有一啲 hormone 係 lipids 嘅，所以記住 hormone 係你當一半係 protein， 一半係 lipids 整㗎啦，咁樣即係約數嘅啫。OK， 咁最出名嘅 hormone 就係 insulin 啦，控制血糖嘅胰島素 ，insulin 撳低血糖嘅。當你出越多 insulin， 就可以將個血糖撳得越低。好，但係如果你唔夠咧，就一個病嘅。就叫 kwashiorkor， 就 K 啦 wash or core kwashiorkor。OK， 咁所以你就要記啦呢個名。個特徵就係個肚非常之脹大晒啦。咁點解脹大晒咧？其實同 bio 嘅 osmosis 咧係有關係嘅。咁不妨同學仔你自己諗下先，係啦。如果諗唔明咧，不妨問你嘅老師去確認下你嘅答案，即係你可以揾我啦。好啦 ，animal source 大家都知啦，就係蛋咯，蛋白質啊嘛。OK，eggs、milk 啦 ，meat。好啦 ，plant source 嗱，有啲人就話：，你哋班素食者、純素嘅人係攞唔到蛋白質嘅。OK， 你連蛋都唔食，邊有蛋白質啫？但係錯嘅，因為其實植物嘅蛋白質非常之豐富，甚至有素食者係可以做 gym 嘅。所以 beans 豆類充滿住蛋白質。所以如果你係食素嘅人咧，我會建議你食豆腐、tofu， 或者你就咁食豆嘅沙律都 OK 嘅。好啦，講完 protein、lipids、carbohydrate 嗱呢啲比較重要啲嘅元素之後咧，我哋都會講一啲咧其他咧唔係需要咁多 inorganic， 但係亦都好重要嘅嘢。第一就係 calcium 啦 ，calcium 好簡單就係 teeth 同埋bones 嘅 component 啊 ，formation of teeth and bones。OK， 咁呢兩個 function 咧冇咁重要嘅，都大約之下嘅啫。OK， 就係 blood coagulation， 即係你凝血嗰陣時咧係要 calcium 嘅 ，muscle contraction 都係會 calcium 嘅。不過最緊要就係第一個，我自己覺得記唔到就記第一個。但係呢個非常之重要啦。如果佢唔夠 calcium， 有咩病咧？一定要記得叫 rickets。rickets 咧個特徵就係成隻腳曲咗，見唔見 ？OK， 咁所以咧，如果你有 rickets 嘅，你做嘅嘢就要 supply 翻多啲 calcium-rich source of food substance for that person。OK，for that person。咁所以 rickets 咧有個重點，佢唔因為個 calcium minerals 唔夠，強度弱咗，唔夠強啊，啲骨軟，所以咧承受唔到身體嘅重量而彎曲咗，所以要補充 animal source 就係 milk 啦 ，plant source soy milk 或者 soybean 都可以幫到你嘅。iron 咧就好簡單嘅啫，但係呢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定要簡單。formation of hemoglobin 嗱，因為 hemoglobin 中間咧係有個 Fe 2+ 嘅，當然啦，佢唔係一個 2+ 嘅形式去form 啦，佢已經係同嗰個 structure 咧係掰咗埋一齊㗎啦，咁所以實際上佢唔係 Fe 2+ 嚟嘅，佢係一個 iron 連住咗好多嚿嘢嘅啫。OK， 咁如果唔夠嘅呢個一定要減低啦 ，anemia 啦，貧血 anemia。OK，
好記住咧串法咧，你可以係英式啦 anemia 啦，或者美式 anemia 嘅都冇所謂嘅呢個。OK，咁自己睇翻就得㗎啦。咁 animal source 大家都知紅肉咯，肝我都覺得肝係幾好嘅。OK，咁 plant source 咧就係 spinach 嘅。OK，咁所以咧你動物同埋植物都可以補充到嘅。咁最尾當然要講維他命啦。維他命咧我哋成日需要識 A、C、D。嗱，有一個好緊要嘅嘢一定要記住。嗱 A 同埋 D 咧係 lipid soluble 喎，但係個 C 咧就係 water soluble 嘅。OK，所以代表咧佢哋吸收咧同嘅 preference 咧係有唔同嘅。嗱，首先講維他命 A 先啦。維他命 A 咧你可以喺紅蘿蔔嗰度攞到嘅，最好就係紅蘿蔔。咁佢係 form 咩？佢其實咧係 important for dim light vision 嘅。嗱，呢個咧好長嘅 ，OK， 但係咧我建議你記住，就係 form 一個叫 visual purple。嗱，我哋第15課會教㗎啦 ，visual purple pigment in the rod cell。rod cell 咧專睇咧一啲黑白嘅 vision， 但係佢咧有好處嘅，就係低光環境咧佢特別敏感嘅。咁所以咧就算咧你好暗嘅情況之下，例如你啱啱例如你凌晨醒咗去 toilet 嘅，咁你嘅 rod cell 咧就發揮作用㗎啦，因為佢喺咁暗嘅環境咧，幫你咧去收好微弱嘅光。咁嗰個 pigment 收光咧就係 visual purple。如果你唔夠維他命 A，佢係整唔到 visual purple 嘅，整得唔夠咁嘅話，即係 rod cell 嘅 function 受限咗啦，所以導致 night blindness。人哋咧夜晚都睇到幾清楚嘅，你夜晚咧就乜都睇唔到。記住 carrot 就幫到你啦，紅蘿蔔。OK， 咁咧有樣嘢提一提你嘅紅蘿蔔咧，有啲人就建議啦，你係最好咧，同埋啲油，你係用啲油或者你如果嗰餐咧你有好多咧肥嘅多油嘅嘢咧，你食紅蘿蔔就啱晒啦。嗱，因為咧紅蘿蔔如果你用啲油浸佢，或者你係即係當然揾啲健康啲嘅油啦，咁例如橄欖油啦，去浸佢去煮佢嘅話咧，咁佢會更加令到啲維他命 A 咧會滲到出嚟啦，容易啲俾個身體吸收嘅。咁所以點解咧？就因為佢油溶性嘅 nature 咯。OK，咁所以紅蘿蔔你可以選擇係落啲橄欖油去同佢撈下嘅。咁當然要初榨啦。如果我係健康嘅 advice 方面，咁我哋講完紅蘿蔔啦，同埋佢油溶性嘅特質之外咧，我哋會講下呢個水溶性嘅維他命 C 啦。咁維他命 C 正係水溶性，所以咧你例如成日咪話咩果汁先生咪唔知加有幾多個橙啊？維他命有好多維他命 C 嘅。咁你有冇發覺維他命 C 咧全部咧喺啲水狀嘅果汁入邊？咁果汁係水啊嘛嚟㗎嘛，個 base 係。咁點解咧？就係因為維他命 C 係水溶性嘅。咁維他命 C 咧簡單嚟講就係 maintain the health of skin and gum。跟住 connective tissue， 嗱唔係 growth and repair 即係意思係 connective tissue 嘅 maintenance。個重點係 connective tissue 呢啲金就嗰啲咧就係 connective tissue 啊。嗱唔好當咗係 protein 啊。OK， 佢同 protein 嗰個 function 唔關事嘅，係令到個 connective tissue 健康啲。如果你冇足夠維他命 C 呢啲 connective tissue 咧就會開始爛潰爛。咁當佢潰爛嗰陣時咧，就開始會流血啦、潰爛啦、爛啦。就瘀咗啦，咁所以如果你再嚴重啲咧，就好似以前嗰啲水手病咁樣啦。因為以前啲水手幾個月都冇任何維他命 C 含有維他命 C 嘅食物啦，所以佢哋咧就好容易就爛晒嘅。OK， 就 scurvy。OK， 咁所以你要補充咧，最好就係 citrus fruit。不過咧有啲同學唔想，即係 citrus fruit 就係泛指橙啊、咩西柚嗰類嘅水果，就叫 citrus fruit。不過如果你唔想串 citrus fruit 咧，我建議你淨係寫 orange 夠㗎啦。orange 好啦，維他命 D 咧，又係油溶性啦。咁維他命 D 咧係 calcium 嘅好朋友。嗱，你想象下啦 ，calcium 要吸收入去我哋嘅身體，即係代表 calcium 要由我哋腸入邊嘅食物行到去，即係我哋想象下啦，行到去我哋血液入邊 ，OK， 我哋腸血液入邊被吸收。咁但係你當好似 calcium 咧，即係意思 calcium 咧就好似咧一個啱啱入咗幼稚園嘅細路仔咁樣啦。咁佢就好怕醜嘅，好驚嘅，佢唔敢咧自己去可能去唔同嘅房間嗰度嘅，唔敢自己入去嘅。咁所以咧維他命 D 咧就係
calcium 嘅最好朋友啦，佢就會去同個 calcium 咧就拖住手。咁當佢拖住手咧 ，calcium 就勇敢啲啊，咁可以兩個咧攜手咧入去呢個血液入邊啦。咁當然呢個係比喻嚟㗎啦，咁實際上就當然唔係拖住，即係唔係 exactly 好似我哋做朋友拖住手咁樣啦。但係呢個比喻咧都係好嘅比喻嚟嘅。就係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嘅 calcium 咧係需要維他命 D 去幫佢 unlock 咗啦，先令到佢咧去順利地被吸收嘅，去吸收到嘅。咁所以咧，如果冇維他命 D，你啲 calcium 都係入唔到去。所以維他命 D 同埋 calcium 係最好嘅朋友。當你唔夠咧，都係一樣啦 ，rickets，OK，即係你都係唔夠 calcium 啦，所以成個彎咗啦，你隻腳，OK。咁咧 calcium 咧，我覺得最好咧，最豐富維他命 D 嘅 source 咧就係 fish liver oil 啦。講清楚，維他命 D 啊，唔係 calcium 啊。calcium 咧就係豆腐啊、豆類啊或者係奶嘅啫。嗱，記住呢個係 calcium 嚟嘅，即係你記住有個方法記，就係 calcium 咧。我成日講 calcium 就係乳白色㗎嘛，係咪先？你見如果你讀過 chem 嘅嗰啲 calcium carbonate 嗰啲全部都係白色㗎嘛。咁啱咧，啲 milk 啊、soy milk 啊、soy beans 呢啲咁多 calcium 嘅嘢咧，都係白色嘅。OK， 但係咧維他命 D 又唔同啦，維他命 D 係油溶性㗎嘛，所以最多嘅地方咧就係魚嘅肝臟嘅油 fish liver oil 嘅或者 fish oil 嘅都得。魚肝油係最多 calcium。sorry， 又講錯啦，魚肝油係最多維他命 D 啦。make sure 講清楚，魚肝油最多維他命 D， 或者你揀三文魚都得嘅，三文魚都係好多嘅。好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唔想食嘢嘅，咁你可以靠陽光幫你啦。咁所以我哋好神奇地就係 UV light 射咗去我哋嘅皮膚細胞，皮膚細胞會將 cholesterol 就轉化成維他命 D 嘅。咁呢個點解要用UV light 咧？因為 UV light 先至係足夠俾到足夠嘅能量，佢讓身體將 cholesterol 轉做維他命 D。好啦，咁所以我哋點樣 test for 維他命 C 啦？有個特別嘅，我哋淨係會學一個 test for vitamins 嘅，就係維他命 C 啦，叫 DCPIP。咁 DCPIP 嘅原理就係首先落咗一堆 DCPIP 溶液啦，佢係藍色嘅。當你加維他命 C 咧，啲維他命 C 會將嗰啲藍色嘅 DCPIP 咧變做透明嘅。所以咧，你當維他命 C 同 DCPIP 咧擁抱咗，咁所以咧擁抱完之後咧，俾咗啲電子啊，跟住咧就俾咗啲電子啲DCPIP 咧，就將 DCPIP 咧就 reduce 翻。咁樣 reduce 咗嘅話咧，就變透明啦。如果你聽唔明咩叫 reduce oxidation 咧，嗱呢個 chemistry 會教嘅。咁我哋簡單咁講就係維他命 C 同啲 DCPIP 擁抱。咁 DCPIP 係藍色嘛，同佢擁抱完之後咧，佢會變咗咧透明嘅。所以你想象下啦，越多維他命 C 加落去，就有越多維他命 C 同個 DCPIP 攬埋一齊啦，擁抱啦，擁抱完之後令到越多 DCPIP 變咗做透明。嗱，所以我哋就用呢樣嘢去測維他命 C 啦。所以記住 ，the fewer drops of vitamin C solution is already enough to decolorize DCPIP solution， 就代表咩啊 ？The higher the concentration of vitamin C， 即係越少滴數就可以成支冇色啦，就代表越多維他命 C。咁咧之後啦，我哋就講到 dietary fibre。dietary fibre 一個字講晒就係 cellulose。其實就係 cellulose 啫，冇任何特別。纖維素纖維素你都知咧，就係 plant 嘅 cell wall 啊嘛。咁所以咧，邊度最多 dietary fibre 咪就係 vegetables 咯 and fruits。咁我想問，可唔可以喺動物入邊揾到 dietary fibre 㗎？係唔得㗎啦，當然 OK， 因為 dietary fibre 係 cellulose 啊嘛 ，cellulose 只會喺 plant 嘅 cell wall 度揾到嘅啫。好啦，咁即係或者係一啲 plant 嘅組織入邊揾到嘅啫。咁點解要 dietary fibre 啦 ？dietary fibre 咧，我哋人咧係消化唔到嘅，即係咩意思咧？我哋唔可以 chemically digest 佢。不過雖然係咁啫，佢可以 add bulk to the food， 即係咩個 bulk 咧？即係加啲重量啊，令到咧即係你想象下，你係啲殘渣啦，咁咧啲殘渣全部都係 dietary fibre，令到重咗咧，
咁可以 stimulate 呢個 peristalsis 就係蠕動啦，咁令到你個腸咧會肯喐啦，費事咧佢即令到啲費事咧你有便秘啊 ，constipation，OK 便秘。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食多啲 dietary fibers 咧，佢會咧令到咧啲食物咧大嚿，即係重量就加咗啲重，令到你咧容易啲飽肚啲嘅。咁所以咧 dietary fiber 係一個好好嘅減肥方法，你食多啲菜先咧，咁就可以食少咗嘢㗎啦。OK，constipation 記住便秘constipation 呢個咧就唔重要嘅喺 DSE 入邊，雖然我自己覺得係重要嘅，實際上生活例子。即係越多 dietary fiber 咧，越減少你 colorectal cancer 嘅。好啦，咁咧食物金字塔太簡單㗎啦，咁你自己睇啦。最緊要就係所有嘢 right amount of energy，right proportion 嘅啫。好，咁咧最尾咧，我哋要講埋點樣寫個 balance diet，係咪每個人都係一模一樣食嘅份量、營養素，所有嘢一樣咧？嗱，如果你問過醫院嘅營養師，佢一定同你講絕對唔係。睇你係咩人啦，睇你個活動量啦，睇你有冇 pregnant 啦 ，OK， 睇你性別，其實仲睇好多嘢嘅。不過當然啦，一啲其他嘢就比較 advanced 啲嘅，我哋做呢個叫 food and nutritional therapy 先會講嘅。咁唔使理呢啲嘢，淨係4樣。第一 age，children 要嘅能量 per unit mass 嗱，記住係greatest amount of energy per unit weight OK 嗱，有好多同學咧就咁寫 greatest amount of energy 唔啱，我哋要公平啲，因為細路仔實際上佢個體型少咧，你計翻出嚟咧，佢食嘅量咧冇成人咁多嘅，係咪先？大家都知啦。但係咧每per unit body weight， 即係每可能假設係每 kg of children 嘅 body mass 嘅，佢要嘅能量係最多嘅，對比成人嚟講。點解啊？因為佢 fast growth 咯，同埋 higher rate of heat loss 咯。咩叫 higher rate of heat loss 啊？因為咧細路仔咧會怕凍啲嘅，主要原因係因為佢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 係大過成人㗎。咁你唔信？總之你可以想像下啦。嗱，左邊咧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 咧係最大嘅，右邊咧係最少嘅，即係代表咩咧？當呢嚿正方體咧越大嚿嘅話咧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 咧會越細嘅。咁調翻轉啦，當佢越細嚿嘅話咧就越大，越大 surface area to volume ratio， 即係平均每個 unit 個 volume 佢嘅 surface area 係大過右手邊嘅，代表越多 surface area 失去熱力嘅機會嘅能力越大，越容易失去熱力，所以 surface area of to volume ratio 會decrease，OK，所以記住啊，點解小朋友對比成年人嚟講咧，佢係容易啲失去熱力，代表咩咧？佢要多啲食多啲食物啦，充滿能量嘅，去俾多啲能量佢去發熱 ，OK。咁點樣發熱咧？大家都知啊，就係 glucose 啦。When we do respiration, we will generate heat. Activity 啦，當然啦 ，physical activities 越多嘅就會係越需要能量。嗱，咁有好多個原因嘅。咁我講一個原因啦 ，muscle contractions 啦。OK，muscle contractions 咧代表咩啊？要 supply 個 frequency 嘅 muscle contraction 咧。To supply， 我哋就要咧 increase 個 rate of respiration。咁當然個 respiration 咧，大部分情況咧都係由咧呢個aerobic 嘅 respiration 咧去俾到佢嘅。OK， 嗱呢啲咧就係我需要你嘅 concept， 你自己要有呢啲 concept， 咁先可以考到試。OK， 所以活動量越高，越需要能量，例如你建築工人一定需要多啲能量，多過一個人係淨係喺屋企咧 scroll your phones 嘅 OK。第三啦 ，pregnancy lactation 一定要多啲啦，係咪先？因為入邊有個 B 嘛 OK。咁同埋佢需要多啲 protein 喎，需要多啲 calcium 喎，甚至其實佢要多啲咧 lipids 嘅，不過最主要係 calcium 啦 protein 嘅 OK。
from what for milk production。咁需唔需要記咧？其實呢啲係常識嚟噶嘛，你自己都推斷到啦，咪就係要多啲 calcium 同 protein 咯，因為 milk 入邊好多嘢啊嘛，好多 calcium， 好多 protein。第四 sex， 嗱 sex 咧一定要講清楚嘅，就女性比男性咧需要多啲 iron 嘅，呢、個要減低 iron。點解？因為佢 lose blood periodically， 每個月每28日大約啦，會 lose 咗 blood。lose 咗 blood 代表咩？代表佢需要補充翻啲 blood。OK，due to what？ due to menstruation。OK，menstruation 即係咩意思啊？月經咯，嚟 M 咯 ，menstruation。OK，咁所以好明顯啦，佢 lose 咗 blood。due to menstruation， 所以佢就 need more iron to form hemoglobin， 係咪先？嗱，你可以想象下一樣嘢，就係所以變咗 need more iron 啦 ，to form more hemoglobin，to form more red blood cell，OK，RBC 啦，red blood cell。不過記住考試咧，我哋要寫全寫。to replenish the loss of blood。你可以話 in every menstruation cycle 啦，or during every menstruation cycle 啦。OK， 嗱，所以呢個咧就係自己咧要識得答嘅。嗱，使唔使背咧？其實都冇乜嘢需要背喎。呢啲你唔需要一定跟晒㗎，你用你自己文字，最緊要就係寫得精準就得㗎咯。OK， 咁所以咧提一提大家啦，呢個好。跟住我哋望去 health problem 啦 ，associated with improper diet。咁咧同大家講啦，又有3部曲啦，嗱 3 steps 啦。咁邊3部曲咧？嗱，所以我哋講咧，例如阿小明點解會肥咗啦？阿 Mary 點解會瘦咗嘅？一定係用呢3部曲嘅。嗱，如果你要講小明點解要肥咗嘅，係咪先？肥咗咧，有啲人就話肥咗咪食多啲嘢肥咗咯。嗱，喺 DSE 唔 OK， 因為你好冇 step 啊，係咪先？我哋要 step by step 咁樣講啊。第一個 step 咧，你喺度用個天平衡量到底佢嘅 intake 同埋佢嘅 expenditure 邊個大啲？即係咩意思咧？嗱，好等於你而家要問啦，點解 Mary 今次冇錢破咗產咧？係啦，點解佢戶口咧係唔單止清零，仲要欠債咧？嗱，假設啦，或者你可能話啦，點解今日小明咧發咗達嘅？咁你話發咗達多戶口多嘅錢，一定要講首先佢嘅收益 VS 佢嘅支出係咪先？嗱，收益大過支出，佢咪會有 net increase of money 咯 in their bank account。同樣地，佢嘅energy intake 大過 energy expenditure， 有 net gain in body weight 係咪先？嗱 ，OK， 咁所以咧，但係我哋要加多第2步嘅。嗱，第一樣嘢你要講清楚啦。如果例如小明啦，佢咧餐餐食麥當勞嘅，跟住呢排咧成日食放題，點解肥咗咧？嗱，咁你要解釋啦。第一 ，energy intake is greater than energy expenditure。OK， 即係嗰個吸收啦，能量嘅吸收大過消耗。OK， 咁吸收大過消耗即係咩啊？即係有多咗能量或者多咗食物都冇問題嘅。OK，excess amount of food or excess amount of energy from the food 都得嘅。嗱，你可以 energy from the food or the food。總之你講到就係佢剩咗嗰啲會點啊 ？Store in your body。喂 ，store in your body 即係點啊？咪真係會 increase body weight 咯，係咪先？相反啦 ，Mary 而家呢排咧就要減肥啦，因為佢自己咧就大家都唔使講啦，係咪先？明啦 ？Energy intake of Mary 啊，或者 energy intake lower than energy expenditure 消耗或者 output 都得嘅。你記住個重點係你個意思準確，唔係個字。你講到類似嘅字我都接受。跟住點啊 ？Oh no！ 當你等於你收入唔夠你支出嘅，你咪要動用銀行自己荷包入邊啲錢咯。等於一樣啦，我哋要動用自己嘅 food reserve 或者 fat in the body will be mobilized 或者 consume。嗱，咁呢度有2個心字 ，mobilize 就係被運用啊，
consume 就係被消耗，咁你自己揀一個你舒服嘅去寫就得㗎啦。咁跟住點啊？哎呀，當你少咗錢，等於銀行你少咗錢啊，最終結果係咩啊？少咗 body weight 就一樣嘅啫，少咗 body weight。OK 就係三部曲嘅啫，就係 one two three one two three。嗱，需唔需要記咧？其實你當然要知啲三部曲點樣寫啦，但係使唔使寫記其實好簡單嘅啫。框架就係 energy intake vs energy output， 跟住邊個贏？贏咗嗰個就會導致身體嘅一個結果，就係、是、能量會唔會儲咗喺身體啊？定係啲 fat 被 mobilize 被 consume 嘅？好啦，最終增肥咗定係減肥 ？OK， 增肥咗定減肥 ？OK， 咁呢個咧你可以自己咧試下我哋嘅 past paper。咁最尾啦，我就係想講少少啫。當我哋有 excess， 大家都知㗎啦，係會點咧？你唔好睇少呢個喎。以為好簡單，但係其實好緊要嘅。嗱 conversion of excess glucose 咧會變咗 glycogen 先嘅。嗱，呢個非常之重要，要打幾粒星。係啦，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呢個必考。OK， 仲要講邊個位咧 ？In the liver。嗱，其實 glycogen 咧會 store in the liver 係 muscle 嘅，但係咧我哋真係 conversion 咧就會喺 liver 嗰度進行嘅。好啦 ，glycogen store 喺邊啊？主要 liver， 呢個叫肝糖啊嘛 ，glycogen 肝糖。glycogen 呢個即係肝糖啦。就喺 liver 或者 muscle 咧儲存咗嘅 ，OK， 儲存咗。咁如果你連 liver muscle 都爆晒位啦，唔夠位，咁你咪要將剩低嘅，被逼轉做 lipid， 然後就做長期儲存啦。嗱，點解寧願轉肝糖先咧？嗱，唔知同學仔記唔記得啦？我哋 glycogen 咪一條長鏈嘅，就係、是、一條 glucose 嘅長鏈，係咪先 ？glucose 嘅長鏈。咁所以最方便一定係 glycogen 啦，係咪先 ？lipase 就係另一種物質嚟嘅，由 lipase 轉翻做 glucose 非常之嘥時間。當然啦，呢個 DSE 嘅想像啦，咁實際上大學我哋會知點樣轉嘅，係啦。咁 DSE 你可以想像下就係極度嘥時間，極難。OK， 即係就煩好多啦，係咪先？好啦，但係調翻轉，你唔夠啦，例如你非洲兒童唔夠嘅，我哋 bodies 會 mobilize 咗。首先咁樣先嘅 carbohydrate 先，即係咩叫 carbohydrate？ 用晒大部分 glycogen 先，用晒 glycogen 啦，跟住開始用埋啲 lipase。如果你 glycogen 同埋 lipase 一齊差唔多清零咁滯嘅，冇晒咁滯嘅，咁你見到佢瘦蜢蜢乜嘢 lipase 都冇噶嘛？可能被逼咧最尾啦，真係好含淚地咧用自己 protein。嗱，記住用得 protein 都好大劑嘅啦，因為 protein 如果一用嘅話咧，其實好影響身體大部分嘅 function。咁我哋會逐啲去用嘅，例如我哋用咗啲冇咁即係次要啲嘅 protein 啦，例如係 albumin 啊，即係 albumin 即係我哋嘅 blood plasma 嘅 plasma protein 啊，咁我用咗一啲先嘅。咁咧因為唔夠 plasma protein，所以導致咧。佢會有呢個咧叫 kwashiorkor 啦，即係個肚咧脹晒啦，入邊有勁多水呢個症狀。OK， 咁到底點解咧？呢個就考下大家啦。不妨同學仔，你學完第8課啊，牛津第8課嘅 blood 之後咧，不如試下解答呢個問題，然後揾我。嗱，呢個咧即係好值得考嘅一條問題嚟嘅。好啦，講完啦。咁 protein 啦，我哋咧凡親咧。有 excess protein 可唔可以儲喺肌肉入邊㗎？嗱，有啲人就話：我食得太多 protein，儲喺肌肉，好簡單啫。係咪真係啱咧？嗱，如果佢真係啱，咁我哋仲使唔使做 gym 咧？咁明顯就唔係好合理啦，係咪先？因為如果真係成事，我哋咪唔使做 gym，食勁多放題嘅肥牛放題嘅咁咯，咁我哋咪可以大隻咯，有晒二頭肌咯。唔 work 㗎嘛，係咪先？所以記住，肌肉大隻唔大隻係透過做 gym 得翻嚟嘅。太多 protein 我哋冇位儲嘅，所以咧如果 excess protein 即係意思 excess amino acid 啦，你都明啦。我哋要做一個叫 deamination。嗱 deamination 咧係咩嚟咧？就係將 protein 唔需要理幅圖，大約知道原理係咩嘅？就係 protein 咧，我哋會首先咧將呢個 NH2 咧。冇用噶嘛，我哋將佢掉咗佢先，係啦，然後剩低嗰啲咧，嗰啲 carboskeleton 嗰啲咧，我就全部掉晒去咧，跟住整 glucose 啊，或者去做 respiration 咁樣嘅。
好啦，咁所以我哋翻嚟先。所以點解我哋 deamination of excess amino acid 嘅嗰啲 nitrogenous part 嘅，即係嗰啲 NH2啦，係咪先？就 convert into urea，OK，urea 尿素urea。點解佢係會 convert 做 urea 咧？心水清嘅同學咧，可以望一望呢個係 urea 嘅結構嚟嘅，尿素就係呢嚿 compound 啦。見唔見到呢啲 NH 咧掉晒去呢個 compound 嗰度咧，插住咧，跟住就排出啦。OK，咁所以咧點解會變做尿素咧？就係因為你見唔見尿素其實一個尿素咧 hold 住兩個 NH 㗎啦已經。咁所以咧就係變做 urea 啦，尿素。OK，咁 non-nitrogenous part 啦，我哋唔好寫 non-nitrogenous part， 我哋寫咧 carbon skeleton 啦。OK， 即係嗰啲 carbon skeleton 啊，就會 convert 做咧去 carbohydrate 同埋 fat 嘅。OK。咁當然啦，你唔夠 protein 就 kwashiorkor 啱啱講咗啦。咁 lipase 咧就係 store under the skin 啦，or around internal organs。咁有個字嘅叫做 adipose tissue 喺 subcutaneous fat 嘅。不過文憑試咧就基本上冇考過咁細嘅，所以你淨係需要知咧就係、是、如果 store under the skin 咧即係你就係知一樣嘢咧叫 adipose tissue 咧脂肪組織就 OK 㗎啦。OK。咁所以最尾啦。仲有一樣嘢提一提大家，當我哋 write 咧一啲 digestion 嘅 equation， 因為下一課咧我哋就會講 digestion 㗎啦。咁咧記住咧，我哋所有 enzyme 咧都要寫上面嗱，唔係寫一個佢唔係 substrate 啊，所以咧所有嘅 substrate 咧就寫左邊啦，product 咧就寫右邊啦，然後咧個 enzyme 就寫上面。咁記住呢樣嘢，自己記住 ，OK。